發酵。即係幾好，俾我哋群友睇下我哋點沖。就係㗎。反正20秒出味啦，已經。其實呢啲一般對啲高硼豆咧，我真係用細水啦。因為我已經比較高90度水沖就會。我都會覺得。係啊，台面嗰杯係。台面啊，呢杯嚇。係。多謝，俾咗錢啦嚇。係俾咗錢㗎啦，拜拜。都盡量細水啦。咁樣沖都好正常。就係正常沖法。係再問問。哇！啲味已經出晒嚟啦。我企喺度我都聞到。係。好香嘅。係好香。其實高硼豆仲有一個就係佢流質真係好快。不過當然啦，我 E.K 嘅研磨度都係好粗。好脆脆，而家14嚇。係14，E.K 14對於我嚟講已經比較粗。一般其他豆如果係，你嘅杯測好似係11啊嘛？唔係，因為我杯 E.K 比較舊，我杯測係9.7。哦。成日沖咗俾10。哇！9.7嘅杯測用14，真係好粗，真係好粗。上次劉總公司嗰部啱啱新買，我同佢測完係 E.K 一般係11.4到11.6。哦。係。即係從打刀開始計0點。我已經幫佢調到打刀啦，即係佢一就啱，0啱唔打刀咁樣計。幾好啊！呢個豆。其實嗰啲中意做高硼嗰啲人，佢哋其實